我要介紹嘅書係《被欺負了怎麼辦》。我揀呢本書嘅原因係因為好靚，同埋可以學到好多嘢。呢本書係發生喺幼稚園。呢本書嘅人物有木木、謙謙同埋浩浩。呢本書嘅主角係晨晨。首先，浩浩成日都蝦晨晨，然後搞到晨晨都唔想返學。於是木木就同晨晨諗方法嚟制止浩浩，例如做棵仙人掌，或者扮隻大灰狼，但係都唔得。然後有一日，晨晨就帶咗恐龍公仔返學，點知俾猴子浩浩偷咗，仲要擺咗喺樹上面。點知猴子浩浩落嚟嗰陣時，就掟中咗佢個頭，佢就喊，同埋佢就知道原來蝦人係唔啱嘅，同埋如果你俾人蝦嘅話，你就要講俾爸爸媽媽或者老師聽。多謝。